Hello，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尖仔回鎮80% 嘅 channel 啊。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咧係中山嘅神灣啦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咧，同大家講下啦。而家我呢個頻道咧係專做回鎮佣金嘅呢個頻道嚟嘅。假如咧你想買樓，中山樓啦、珠海樓啦，甚至深圳惠州啦，跟我呢邊買咧，我呢邊咧會回贈呢個80% 嘅佣金啊。咁咧有啲人咧可能唔放心嘅情況下咧，可能聽有啲行家講啦，係咪真係會回贈噶？會唔會走佬噶？咁呢層咧可以放心啊。如果咧你擔心一點嘅話，你可以睇樓之前咧嚟我哋公司坐下，同我傾完之後咧再簽完合同，或者咧係你記低我公司嘅地址喺邊度，咁你就放心啦，係咪？嗱，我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中山嘅神灣怡景灣啦。咁怡景灣呢度咧，我哋一套咧會回贈5萬蚊嘅佣金噶。跟住咧呢度嘅話，佢一個最平嘅單位咧係90平方。90平方嘅話係大概70，有一套咧係17樓73萬啊。跟住有一套咧係14樓74萬。呢兩套咧會比較大啲嘅。再加埋回贈之後咧，大概有60幾萬嘅啦。而且呢邊嘅話，佢可以做到低首期啦，1萬蚊嘅首期。跟住咧1萬蚊首期，我哋再回贈翻你5萬蚊嘅話，等於你仲掙翻，即係手頭上咧仲有多餘嘅4萬蚊啊！睇下呢度嘅環境啦。咁呢邊咧係佢有寫埋佢周圍嘅配套嘅啦。後邊咧係呢個酒樓啦。咁平時食飯嘅話嚟呢邊又係好方便啊。跟住咧佢呢度雖然神灣比較偏僻啲啦，但係呢度咧算得上係神灣嘅中心點嚟嘅。雖然咧都係偏僻，但係咧該有嘅商鋪都有嘅啦，而且咧你呢度咧去關口咧都近啦，呢邊去關口嘅話大概有30分鐘時間。睇下佢周圍嘅環境咧，行到呢邊嘅話，我哋見到啦係有個海鮮酒樓啦。咁呢邊行上去嘅話，仲可以睇戲嘅。3樓咧有間戲院啊。再轉個彎嚟呢邊嘅話，呢度仲有些少嘅商鋪啦。呢邊轉過嚟咧就有個 KFC 嘅，咁咪都係算有地方食飯啦。神灣俾大家最唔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偏僻啦，但係神灣呢個地方冇計啦，佢價錢平但係偏咗啲嘅。不過呢度嘅話，比起其他嘅樓盤啦，比起呢個鷺島鄉紳小鎮啦，仲有其他地方咧會再方便少少啦。行到呢邊啊。呢度就頭先講嘅 KFC 啦，再往前邊行少少咧，仲有個茶樓係食乳鴿嘅。跟住喺呢條街過去咧，其實咧係有啲嘈噶。其實呢度如果向街邊呢度嘅話，就有啲嘈啦。如果係我哋而家賣緊12座嘅話，就係正向呢個街邊啊。所以大家估到點解佢平咧？因為咧佢係有啲嘈噶。行到呢邊。佢下低咧全部做好晒車位嘅啦。呢啲車位暫時嚟講咧就唔使收費嘅，所以你住喺呢邊嘅話就唔使去買車位啊，去租車位啊，路邊就可以泊車噶啦。不過呢度咧有間湖南菜啦，中意食辣嘅咧可以嚟呢邊嘗試下。而且大陸呢邊嘅消費咧又唔係好貴。有冇見到怡景灣？咁我哋咧而家賣緊咧12座咧就喺呢個位置。我指下12樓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呢度就12座啦。而家12座咧都冇咩貨啦，而家賣緊咗咧就12座啲尾貨啦，同埋11座嗰啲比較多選擇啦。呢邊嘅話就有個超市仔買生果啊，買菜嘅，但係咧好似品種唔係好多啊。呢邊咧仲有條少少嘅步行街嘅，不過而家開嘅商鋪咧冇咁多啦，同埋呢個地方其實嘅佢係消費力冇咁強嘅。神灣嘅話佢冇咩特別嘅經濟，咁大家熟知嘅就係進波路啦，除此之外咧都冇咩經濟嘅，所以佢呢度咧消費力低，所以佢物價都低嘅。呢邊咧仲有跟食乳鴿嘅呢個酒樓啦，睇下佢菜式都幾豐富嘅。再往前面行咧。
嗰邊就係我哋嘅正大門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裏面睇下啦。Hello，咁我而家咧上到嚟怡景灣嘅示範單位啦。呢個位置咧係12座同埋係6樓嘅位置啊。咁而家帶大家睇下呢個90平方咧最好賣嘅3個房嘅單位。嗱，睇下裏面啊。咁呢度咧而家咧就係帶埋裝修嘅啦。而且咧呢個單位頭先講咗啊，如果係14樓嘅話就74萬。跟住咧如果係17樓嘅話74萬啊。咁我哋呢邊咧頭先講咗係回贈5萬蚊嘅現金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佢雖然咧係最好賣嘅，但係呢個單位唔一定啱所有人，因為佢呢邊嘅話，其實咧有個好大嘅缺點咧，就係佢呢邊就得一個洗手間。咁如果你嘅家庭咧係同埋小朋友啦，同埋或者係有2個家庭嘅有新抱嗰啲嘅話，就唔係咁方便。呢度咧係啱一個家庭啊，2-3個人住嘅話差唔多。留間客房咧，平時有朋友過嚟嗰陣時可以招呼下。嗱，呢個係廳嘅位置啊。咁佢廳嘅話就係3.8米嘅呢個開間啦，加埋咧佢呢度朝過去咧係一個西南嘅朝向啊。咁西南嘅話，佢有啲偏西啦，西係向呢邊，呢邊係偏西嘅。咁平時咧有啲西斜嘅，咁向南呢邊嘅話就會靚好多啦。前面有個樓盤咧，嗰度咪睇到嗰個樓盤咧係比較早期神灣賣緊嘅，叫做時代鄉嘅北岸啦。當時呢個樓盤咧，佢賣緊咧係差唔多要1.1萬1平方嘅，非常貴啊！而家呢度嘅話平好多，呢度嘅話而家單價都係7000蚊左右啦。同埋咧呢個神灣嘅位置本身佢嘅價值就唔係好高，所以投資客嘅話唔使睇呢個盤啦。呢度咧係俾我哋咧退休啦，或者係手頭上嘅預算冇咁足嘅情況下，就可以選擇呢個樓盤。嗱，頭先講咗啦，呢度咧就3個房1個洗手間，所以咧我哋睇下佢空間咧，其實利用得比較好嘅。因為佢少咗一個洗手間嘅，所以佢出面咧嗱，佢嘅空間利用率咧係四四方方啦，唔會篩位嘅。先睇下呢個係主人房啦，因為面積最大就係主人房，佢冇套廁啊嘛。主人房咧都係向西南嘅，呢個朝向係向西南啦。咁呢個衣櫃咧冇嘅，但係咧你可以按照佢呢個 size 咁樣去做啦。跟住佢張床咧係呢個1.5米左右啦，所以佢床嘅空間咧都預留唔係好大啦。咁成個廳成個房咧佢就好似冇咁充足嘅空間感，但係咧你2個人住嘅啱細咧，其實唔使太大嘅。行到呢邊嘅話就係佢呢個第2個客房啦。咁我哋見到咧佢係做咗呢個定制嘅床啦。呢個床嘅話，其實你如果想擺一個正常嘅床咧，佢係有啲難度嘅，因為佢空間唔係好夠。你如果係做呢啲床嘅話，佢係定制嘅，連埋個地下嘅，所以佢咁樣做嘅話就會空間令到得好啲咯。衣櫃咧係做喺上邊嘅吊頂嘅，呢個方向咧係呢度係正西啊，所以佢係有啲曬嘅，但係冬天嘅話就有啲溫暖咯。所以咧睇翻你嘅取捨啦。我自己又唔係好中意西向嘅。行到呢邊咧就係佢第3個房啦。呢個房咧就係客房。頭先講可以做兒童房咧，呢個係客房嚟嘅，有埋衣櫃位嘅啦。跟住呢邊嘅係向北，呢個方向係山景嚟嘅。山景嘅話佢就會前邊就冇咩遮擋，但係咧佢呢12座咧有條馬路咁樣直衝過嚟。呢度嘅話就有煞嘅啦。咁以風水學嘅角度嚟睇嘅話，有啲人唔中意嘅，因為你車嚟車去啊嘛，咁好似啲煞氣咁樣衝晒過嚟。咁咧如果要睇呢個 size 嘅話，就唔好揀呢個12座啦。隔籬有個11座咧會好啲嘅，唔會咁樣直衝嘅。呢度係洗手間啦，洗手間見到嘅嘢咧全部有晒噶啦。我幫大家試下佢呢個淋浴區嘅空間啊。其實咧我算係比較大隻噶啦，但係咧你關埋個門咧，咁樣平時咁活動嘅話都係唔會太局促啊。同埋咧有窗嘅，明窗明廁啦。大樓咧廁所一定要有窗啊，如果唔係好危險嘅，分分鐘咧會撲親啊。呢度咧就係90平方嘅單位啦，74萬、73萬都有，而且咧仲可以回贈啊。如果中意呢個 size 嘅話，我建議就選擇隔籬11座啊，12座呢度會差啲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帶大家去睇下更加大嘅戶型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個單位咧係大啲嘅單位啊。呢個單位咧係113平方啦，咁就做到3+1房啦。何謂3+1咧？
就係呢度裏面咧有3個大房，再加埋呢個陽光房咧，就叫3+1。嗱，呢度咧係交付標準嚟噶啦，而家見到咧全部帶裝修嘅。但係呢邊嘅話，半正上呢個房咧，佢就冇呢個落地玻璃嘅，到時要自己封啊。同埋咧，頭先睇咗下呢個單位咧係有啲特別活動嘅。嗱，而家呢度嘅話可以做到1萬首期啦，頭先講咗。同埋咧呢度咧有6套單位，就係呢個 size， 有贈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嘅，即係有梳化、有床啊、有衣櫃噶啦。到時候咧入到嚟裏面咧就可以即刻住噶啦。咁呢度嘅話就01單位，01單位咧佢就係南北對流啦，南北通2個露台嘅。呢度咧係細露台啦，細露台咧係向東南位啦，呢個東南位比較靚啦。但係咧望向呢邊嘅話就會差少少啦。呢個位咧係西北朝向嘅，咁同埋咧望出去咧前邊嘅個景咧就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啦，我自己覺得 OK 嘅。再往高少少咧就係一啲樹林啦，再往旁邊側邊呢邊望嘅話就係馬路啦，所以係有啲嘈㗎。但係咧呢啲棟咧冇頭先12棟咁嘈，呢度嘅會好啲。同埋咧呢個露台咧，我建議都係要封咗玻璃會好啲嘅，因為咧佢第一咧比較低層啦，咁第二咧有啲噪音啊。咁轉過嚟呢邊咧，因為有第2個露台啦，所以你晾衫咧都唔喺度晾啦，所以直接咧門框拆咗佢，全部鋪出去啦。跟住呢邊咧係做個落地玻璃，咁成個空間佢提升嘅呢個空間係好大嘅。嗱，所以睇到呢邊啦，呢度咧就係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飯廳嘅話就擺張圓台 OK 嘅啦，咁你太大嘅話都擺唔到嘅。成個廳嘅開間咧係4.2米啦。睇翻裏面嘅廚房，廚房咧見到嘅嘢都係有嘅啦。到時候咧仲會送埋呢個雪櫃啊，呢度咧可以擺一個2開門嘅雪櫃，加埋油煙機啊，同埋呢個煤氣爐啦都有嘅。但係佢用嘅呢個牌子咧就真係冇聽過啊，唔知咩牌子嚟嘅，就麻麻地啦。如果比較講究嗰啲女主人咧，可以自己再換翻豐體啊，或者係西門子呢啲大牌子啊，但係咧都可以用嘅。再轉到嚟呢邊嘅話，就係佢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咁生活露台咧，頭先講咗咧，係俾我哋洗衫啦、晾衫用嘅。呢度咧係擺熱水爐嘅地方啦，冷水、熱水，下低咧擺洗衣機嘅。呢個地方係晾衫嘅啦。望向呢邊係呢個東南位啊，朝向咧係比較靚嘅，但係咧有啲遮擋咧。再睇翻裏面啦，裏面嘅話就係3個大房啦，同埋2個洗手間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客房仔啦。客房仔咧呢邊嘅話，佢係一個飄窗位，係完全正常嘅，唔計面積噶。咁呢個房嘅話喺呢度你可以擺一排衣櫃仔啦，空間咧都中規中矩咧，唔係好大，都唔係好細啦。跟住呢度裏面咧就係一個公用嘅洗手間啦。而家見到嘅嘢咧全部做好晒嘅啦，因為而家咧仲未通電啊，所以咧就開唔到燈啦。大家將就睇下呢度咧係擺我哋嘅冷氣機嘅位置啦，即係我哋冷氣機有個外機擺喺呢度嘅，有窗嘅啦，有抽風機啊。再睇翻裏邊咧，裏邊咧仲有2個房嘅，呢度咧係一個客房啦。咁頭先講咗飄窗位係贈送啦，其實咧完全可以買張床咧，同呢個飄窗差唔多高嘅情況下咧，咁你張床冚過嚟，成個床嘅空間會大啲啦。咁呢度咧可以預留多啲位俾你擺衣櫃嘅。OK， 再睇翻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係比較巨型嘅啦，算係比較大嘅啦。同埋飄窗位咧，佢都仲有個轉彎角喺呢個位置嘅。呢個位咧，我見到有啲人咧係整個櫃仔喺呢度啦，整個櫃仔啊，平時擺下啲嘢啊，擺下啲收藏品啦。跟住咧行到裏面啦，佢帶嘅套廁咧就同頭先差唔多嘅，不過佢咧我發覺佢呢個樓盤佢用嘅牌子都係麻麻地嘅。佢呢啲牌子我都全部冇聽過嘅，但係咧佢價錢得個平啊！呢度嘅話1平方係7000幾蚊，而且咧係零首期啊，零首期加埋咧1萬首期啊！我想講係零壓力啊，講錯咗1萬蚊嘅首期加埋咧就係月供大概係3-4千蚊啦，3000幾蚊，同埋咧我哋呢邊咧再回贈翻5萬蚊嘅現金嘅。呢5萬蚊咧你可以攞去咧再裝飾下你嘅單位啦，或者係做啲衣櫃啦，都得啦。呢個單位咧就係而家咧係
贈送全屋家私電器嘅，頭先講咗啊。嗱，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繫嘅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